順時針行，三個月啊嘛會成年行好運啊，會物運成功。Hello，歡迎收睇《玄學國法》，我係Aki，我係 Cindy 劉千娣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到資深嘅歌手，前睇呢個發言人咧，其實成日都見到佢嘅。蘇生老師，過年咧，啲玄學師傅講，如果你見到有個桃花，你就要順時針行三個月啊嘛，七，有啲係七，有啲係三，你就會成年行好運啊等等嘅。我哋都試過嗰陣咧，我同我朋友啦，跟住又係見到中環嗰度有個桃花，跟住我哋就錄低咗，發現咦唔係喎，我哋兜錯咗啊！咁多圈個圈數錯咗，即刻就唔得咯。但你知唔知有樣嘢要做嘅喎？唔知嘢你就要自己摘一朵花。嗯。但你哋留意啦，桃花佢係會散嘅，你攞一個咧，一定要係完整嘅。係咧 put in 就銀包。會冇到有桃花運咧，咪收到花咧，以前好興咧就俾人嘅。其實個花咧，尤其是我哋三個咧，就係桃花運嚟㗎，千祈唔好俾。哦但原來嗰啲係啊，原來嗰個係桃花嚟㗎喎。哦，係啊，好似我去登台啊，你睇到啲相啦，我都好幸運，可以同好多知名度，譬如我師傅啊、鵬哥啊、阿肥媽姐啊，有實力啊呢班人好多，咁一齊同台啦，個個都係嘅，一到新年啊，個個都利是你啊，哇嚇新年喎，誒送份禮物俾你啊，或者咩嘅，其實都係開心嘅。friend 咧，佢真係好好喎。佢可能佢好順，佢每一年如果出咗啲咩嗰啲風水學嘅書咧，佢係跟足嘅。今日你個 sofa 咧就要擺向東，咁你知啦，香港地方咁細，好難轉嘅喎。出年話要向南，佢真係會特登唔要嗰個 sofa。哇！就訂個細啲，係啊！你話係咪好浪費啊？大家要錫自己啊！有邊個未試過係低潮啦？我真係佩服，佢又覺得佢好順咯。佢中意，佢覺得咁佢覺得係值，佢覺得係好順呢一樣嘢，呢個玄學係啊！呢個朋友真係好特別啊！你話而家佢個廳唔可以擺呢一個長方形嘅餐台，佢真係即刻拆咗個台，換個圓嘅。咁你今日咧，我想食你，我要食乜雪糕，我走去買3桶雪糕，咁喺度食，係咪正啊？冇所謂，唔使驚肥咯，都冇所謂。唔好俾咁多壓力。係咯，冇乜壓力，對人開心到越嚟越靚㗎啦。係啊，你有陣時以為冇人理你，或者冇人幫你，如果你嘅人係真係正氣同埋對人好咧，一定有人幫翻你。所以希望大家唔好氣餒，多啲關心自己，關心別人，活得精彩，咁啊真係 very good 啦。好多謝蘇珊姐今日嘅分享，係啦，好，咁我哋下集見啦 ，Happy New Year！